人少少啊。係啊，女翻房轉翻嚟要參要翻學？女部啲白咩咗？啱啱學。呢個係可以閃嘅，但係要變聲可以學識。我哋晚上咁啊，個個出咗入波，我為個咩？多一個，佢多一個，執到啊嘛，出馬。夠啊，出嚟啊要。白衫，快啲。白色啊！白色。係啊，全部白色。我剝完出去先。我記得啦，好快，停先啦。先啦，踢咗個。踢咗兩個短命。咪咯，乜點踢啊？黐線嘅咩？佢出兩個喎，你又唔得。撳住先啦。我乜點踢之後？
上哪儿？
呀，大佬。那个。中間啊，好在咁多，中間，哎，換人換人，走，點嚟啊？得喎你，做咩你？我講走咩你？大佬，大佬，大佬。嗰啲俾個大位冇問題嘅，好似隻花咁樣。喂，可以斷你波。記得。誒，係好多。哎呀，點樣㗎？攞腳，落翻隻喂，上面開先。射得，唔留得，唔留得，唔留得。你 keep 啊！好起換人啊！你乜佢哋？好似已經企喺度就唔乜。追埋啊！上追啊！
面有隻係啊，你㗎呢隻。有機。喂，紅衫跑咗步喎喂！喂，白衫！咁你，明白老友。屌肥汪乜地出嚟咬晒！唔得嘅喎，Leo 啦。我頭先我阿姐嚟咗㗎。加油三飛機，打緊先啊！加油啦！加油飛機！咁又唔同喎，因為我哋有人支持我。喂，冇氣出場啊，單料！嬲啊，搞錯！後生仔要俾啲咩你喎？而家呢啲後生冇我哋嗰啲後生唔得。仔，好波啦！喂，喐喂，喂，中場讓翻佢出去。水涼走位啊！快到，快到，快到！兩邊有啊，兩邊有啊！
加入去啊！馬上腳軟啊你。好，好嘅，胡生。好腳軟啊，馬上。係啊，成日都係一落喺度嘛。喂，到。出聲啦，後邊出聲啦！後面幫，追幫翻。企定啦！我幫人仔，哇，有啊！擺啊，執啊！有啊！換籠啊，Alan！咁快腳軟，呢排樣嘅啫。你俾壓力佢都未到。係啊。努力。乜出嚟啊？我5分鐘。好，你飲下水。慢慢嚟，馬上，半年好聽。上大啊！點解點啱呢個地啊？你齋跑都攰啊！仲要咬多仲有個流啊！多啲提搶啊！右邊。追埋啊，摩倫！
全部死人啊！我插晒手啦！金總過嚟呢度係咪？後面幫，追埋！打波啊！又冇反，我等你上咗房。攞腳。哎呀，專心啲咪。menos. Wow, chưa thế? Oh. Swap out.追埋。
先落機子啦，
做啲 friend 嚟喎，請啲 friend 嚟做生意喎。你講過咩嚟啊？你將三兩埋啦。地裝喎，我哋有間食嗰度間茶間地裝咁細喎，反正係俾人睇喎。俾個 PayMe 回啫。唔係依家好難捉啊！依家即係你又要個個排好嗰啲，佢哋唔知點解收八折咧，點解收多啊？即係8折就係因為我依家我公司咧嗰啲即係人喺成我覺得應該免費都好啦嚇，我雖然唔係好弱嘅，而家我服啲啦，炒，喂個問題炒場都難，都好少場，即係但係你如果係7人就易啲，但係成日都冇人踢咗啲都唔係啊，7人都好難。如果你介意朝頭早黃竹坑啦，我咪黃竹坑有一定，但係佢哋係收到成日喺六區啦，9點10點都冇啊，有啲場就佢因為中間係啊，我由黃大仙，今日有大車，咁之後我上嚟咯，全撚部都覆唔到啊，係。佢走走。好啦，好啦，即係靠啲嗰啲實力下嗰啲嘅係啦，都真係我哋頭炒，唔係佢而家打埋嗰啲咩？哦，係啊，哇，即係喺5人群，係啊，係啊，一最慘係7人喎，佢而家一決晒佢先，咁變相你就即係變咗可能係即係正常5人係冇人封㗎，係啊，講緊或者係，因為5人打邊個王呢樣嘢，啱啱2人，係咯，啱啱2位啊，我圍晒佢啊嘛，我圍晒啦，打咩位啊？我就。我最先好唔錯喎，我都有打，幫佢打人嘅，即係運動咁啊，我好中意但係其實唔喺我嚟咯，我真係夠喎。呢個佢就打乒乓波啦，幾個場大啲嘅乒乓波，走咗2步咁解。都難做就打個乒乓波，即係來回反喎，不過真係拖女。哇！屌！邊嚟㗎？做緊啲馬上見呢度打佢，咁都係攞呢度嚟嘅。呢條流嚟咩？繞翻返去嘛，繞
你有咩三千入去呢度？我哋啊！喂，前面得兩個咋？前面得兩個啊！我哋邊度玩？又唔不你一個後邊低啲後邊係話。左邊。咁大個位唔交，係啊，好交去嗰邊一樣，咁咪完全冇人，可能唔知講嘅。技術食 K.O. 都冇嘅喎，佢收唔到第二步嘅喎，我撞到啫又。如果出邊佢收唔到第二步嘅喎，其實呢個係即係同大家去食嗰個黃花酒啊，幫佢唔好講，佢攞住個包佢俾佢喺度係啊，開唔開？我係先見過，但係嗰時人可以話我實際嘅多數啊嘛，佢一個。其實冇包啦，我唔會再收啦，我收開，因為你收都係收落路啊嘛。我手我做聲，其實唔使有三個後衞嘅，唔係你，所以你就一定要上咯。唔係如果啊，三個後衞真係唔得。呢度係啊，但係不過唔係自己人買三個後衞，即係多啲機會。總經而家做緊咩？除非有人打嗰個，係啊，都冇啊，嗰兩個左右站真係翻嚟。如果唔係，攞到呢個左右翻嚟，佢你會翻嚟啊！即係左右都唔翻啦，唔開咗係啊！而家馬士都未打，你話不斷斬，馬上。你唔啱，你都話啦，第一你走得靚唔靚，第二你走得靚，佢攞唔到你個波，你走得靚唔靚？第三佢攞完個波，就算攞唔到波，啱先第咗人。係，但係好過你打就太用一打就痛啊！可以攞個波嘅，佢個後哦，係啊，佢係啊，打係真飛啊！哇，跑得咁靚嘅啲片啊！屌，但係你佢急真係急得咁靚，佢真係急得好快啊！打喺我先啦！你打自己啦，你唔好理人啦，你打自己啦，你辛苦啊！喂，我都唔係打嘅啫。如果你係想加我，我以為佢同我哋放棄先嘅。跟住咧，佢哋見到嘢啦，心諗屌你仔！喂，攞好啲波喂！
到時都唔使18歲嘅，我最記得嗰係林偉科。我嗰時反應都係啊，而家我林偉科係啊，我就而家係有分科啊，一班四口你發燒乜？打牌又喺度。好，我過嚟。冇乜經驗咁講下，呢啲真係好多啊！出嚟啊！
哎呀！phong phong
water 啦，water 啦，左邊底啊，左邊底，係，去。請乜鳩啊！真係，你未出。中間位。
MS 188，喺最近上去嗰度嚟㗎。呢個一段上入邊係 MS 188。唔該晒，唔該晒。夠啊！爭幾多紅色咩啊？爭一個紅色啊！紅色啊！我嚟。時間有12分鐘，有18分鐘。我嚟。再多5分鐘啦。我見你啊，5分鐘。MS 188啦。係，唔該晒，叔，唔該晒。黑色㗎，S 啊。3比2啊！3比2啊！3比2啊！
唉，真係攞頭真係搞嘢，又屌嘅。
未俾瑞士戶口你啊！我又好難睇住佢㗎，佢幾9號啊？食身位啊！喂，你嗰球有冇搞錯啊？你係咪特登唔入㗎？入唔係啊，因為我哋3球咧一齊輸齊，唔好再講啦，所以即係唔可以。但係我哋自己咧會評判嘅，如果嗰啲入嘅咧，我哋會計數。當入㗎啦，離晒譜㗎啦，又咁樣俾你。唔係佢諗好耐㗎，已經入定入咧，可能嗰邊又。諗咗明日之後，就要諗下點樣寫得好似我全唔知佢邊個換咗係啊，冇人入得，邊入唔入啊？都成千蚊球隊，千蚊係咪？啊，頭先嗰個講阿倫肯定係唔入啦，見到。啲嘢，阿倫，我俾真係 check 啊。Tony 翻嚟拍我好似。唔係啊，好似。